Hello，大家今日繼續翻嚟拍呢個視片啦。咁以往茶餐廳嘅系列呢，大家都食得多啦。咁其實而家屋村嘅茶記呢，都會保留住傳統嘅味道啦。咁其中一個最印象深刻就係華富村呢度啦。香港仔華富村呢，仍然都充滿住大概總有大概3間嘅茶記嘅。咁同埋喺呢度呢，諗住都有一間嘅車仔麵檔啦。咁其實呢，茶餐廳嘅系列呢，咁其實我今次呢，就嚟到呢度呢，咁就試下，再次咁樣試下佢哋華富村嘅一啲舊式嘅茶記啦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嚟到呢間堅記嘅餐廳啦。咁全名就係堅記美食餐廳嘅小廚啦。咁佢呢度呢，就有啲午餐啦。咁午市嘅 set 呢，佢呢度呢，就係有呢個嘅ABC 餐啦。咁就可以配呢個咖喱汁啊、粟米汁啊、涼葱汁嗰啲嘅，同埋黑椒汁啦，或者番茄汁啦。佢會贈送咖啡或者茶嘅。咁凍飲就加3蚊，特飲就加6蚊。同埋佢個餐呢，可以改做意粉嘅，咁就都要加錢嘅，加5蚊啦。咁呢度呢，亦都有啲小菜嘅選擇啦。咁同埋呢度呢，亦都有啲炒粉麵飯嘅。最平嚟講49蚊，最貴呢都大概係70幾蚊啦。咁呢度亦都有啲炒粉麵啊嗰啲嘅，咁同埋都有煲洗飯嘅一啲煲仔嘅系列啦。咁呢啲全部都係最貴嚟講都係起碼88，甚至乎去到100幾蚊都有嘅。同埋呢度呢，都會有啲常餐嘅選擇嘅，咁有呢個沙爹牛肉麵啊、咩火腿奄麵啊，或者牛柳多士嘅。咁佢又有大概呢度我諗應該有大概好似有6款餸可以揀嘅。佢又可以配呢個雞翼啊，或者火腿奄麵同牛柳多士嘅，可以選擇意粉啦，或者米粉、通粉或者公仔麵嗰啲嘅。係啦，咁飲品方面都係得兩啦，咁特飲都係加6蚊嘅。係啦，咁其實佢呢度呢有時間嘅，佢由11點鐘至到4點半啦。咁入到嚟之後呢，咁啲嘢食呢都起碼15分鐘上到啦。咁佢呢度啲嘢呢，全部係即叫即炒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嗌咗呢個生絲炒烏冬啦。摸上手呢，嗰碟嘢仲係好熱嘅，其實。咁呢個生絲炒烏冬呢，其實啲烏冬嘅份量都幾大碟下嘅。咁同埋今次呢，就配埋呢個麗康啦。咁佢呢度呢，就有凍飲啦同熱飲嘅。咁凍飲就加9蚊啦，熱飲就加6蚊嘅。咁今次呢，凍飲我就嗌咗呢杯凍開嘅。咁其實呢，佢呢度嘅配搭呢，其實佢會有啲叉燒啦、火腿啊，或者一啲綠絲喺度嘅。咁依家我哋就試一試啲烏冬先啊。烏冬嚟講呢，都幾彈牙嘅，同埋呢都幾煙韌啦。同埋呢，佢啲鑊氣呢都幾夠下嘅。跟住我哋就試下啲火腿啦。食落去呢都幾煙韌嘅火腿，同埋呢佢又唔算話好乾咯。跟住我哋又試一試啲綠絲啦。綠絲嚟講呢，其實呢佢又都食落去嘅時候都有綠味嘅，同埋呢佢啲綠味呢，其實都可以話食得出啦。同埋呢佢啲色澤呢，佢都幾靚嘅，煎得佢都炒得。跟住我哋就試埋啲葱啦，啲葱呢都幾爽脆嘅，同埋呢佢有啲色澤呢都幾靚嘅，佢採用嘅色澤呢都幾靚嘅，係啦，都幾靚仔嘅啲葱，係啦，唔會話太過黃啊嗰啲咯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試埋呢個叉燒啦。綠色呢就比較乾身啦，叉燒咁，同埋呢叉燒嘅一啲採用嘅部分呢，佢都係比較瘦嘅部分嚟嘅，佢都係啦，佢又
冇乜話大有肥肉嗰一隻嘅。咁我哋跟住呢，我哋就試埋呢碗湯啦。湯嚟講呢，其實係青蘿蔔湯啦。咁呢度呢係好似瓜嘅一部分嚟嘅，呢啲係啦。咁其實呢，佢都冇乜料嘅，淨係諗到唔少嘅青紅蘿蔔嗰種味道咯。係一般應該同出邊嘅茶餐廳都係老火湯嚟啦，係青紅蘿蔔湯啦，其實係。最後就試埋呢杯凍開力啦，佢都幾甜嘅，諗落去，同埋呢，佢都懷顧翻以前舊有茶記嘅嗰種味道咯。係啦，一般茶餐廳嘅凍開力嘅都係用呢一隻嘅水準嘅，我覺得味道都 OK 啦，同埋都唔算話太過甜嘅。咁我哋試完頭先嗰間嘅建記啦，咁頭先嗰間建記嘅餐廳呢，其實佢嗰啲出品水準嚟講，全部都係即叫即炒嘅。咁無論如何，冷鮮門食晒成個包埋湯包埋嘢飲，絕對夠飽。咁同埋呢舊式嘅茶餐廳呢，因為保留住舊時代嘅變遷啊，所以其實呢舊式嘅茶餐廳嗰啲炒粉麵飯呢，仍然到而家都係保留落嚟嘅。咁舊式嘅茶餐廳呢，其實嗰啲炒粉麵品呢係絕對一流嘅。咁佢依間嘅出品水準嚟講呢，我覺得絕對嚟講係算唔錯嘅，同埋佢啲鑊氣呢都炒得夠好啦。同埋佢嗰啲三枝炒烏冬嚟講，食落去呢，烏冬呢食落去嘅時候都會夠煙韌啦，同埋夠彈牙嘅。同埋佢啲配菜嚟講呢，絕對係擺得入口啦。咁同埋因為舊式嘅一啲茶餐廳啊，所以其實有啲人都會講舊式嘅茶記啦。因為呢啲舊式嘅茶餐廳啦，咁所以其實呢啲舊式嘅茶餐廳呢，就會開始呢喺社區重建之前呢，買少見少噶啦。咁呢而家呢，香港嘅茶餐廳呢，就開始越嚟越少噶啦。茶餐廳執咗之後，呢啲舊時嘅一啲炒粉麵飯或者傳統嘅車仔麵呢，就會變咗一啲新開張嘅連鎖餐廳啦。咁連鎖餐廳所買嘅出品呢，就唔會好似茶餐廳咁即叫即炒噶啦。佢哋係可以呢一早咁炒定出嚟，然後買嘅。咁上菜嘅速度呢，就比茶餐廳嚟講更加快嘅。咁同埋呢，舊有嘅茶記呢，陸續喺香港街頭消失啦。新開張嘅一啲即係呢，簡單啲講，新入伙嘅屋邨呢，大多數開嘅全部都係一啲連鎖餐廳啦。連鎖餐廳喺市區嚟講，越開就會開始越開得多啦，同埋會取代咗舊有嘅茶餐廳嘅呢個品牌嘅。舊有嘅茶餐廳嘅品牌呢，就會越買越少啦。好似依間華富邨嘅餐廳咁啦，依間嘅劍記呢，嚟緊做到去大概7、8月左右就會開始執笠啦。咁執笠之後呢，其實呢，就開始呢，就佢哋啲老細呢，就會開始選擇退休啦，就唔會再做噶啦。咁而且華富邨重建之後呢，舊有嘅茶餐廳呢，就應該都好難會保留得落嚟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試嘅話呢，咁就要盡快試啦，因為嚟緊華富邨呢，嚟緊就會清拆噶啦，喺今年之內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試嘅話，咁就要盡快過嚟呢度試啦。咁今集呢，我哋就節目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片嘅，俾 like 啦，follow Facebook 啊，Hisman 同埋第二個 YouTube channel。有啲咩留言嘅，咁喺下邊度留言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係唔該，拜拜。